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! Yay! Yay! Right. Right. 咁啦，已經有足足1年半冇認真拍過片。Oh my god! As you can see from topic, I quit my university. Yay! Yeah! 咁喺我上年2月嘅時候咧，就 quit 咗 U 啦。咁足足 quit咗1年啦。然後我而家又正式咁入翻 U， 我而家身處喺 Australia， 然後呢度係我嘅宿舍。宿舍我之後會做一個 room tour 啦，之後然後喺呢1年半入咗，應該話由我入咗 APA 開始咧，其實都基本上冇再拍 YouTube 啦，因為我已經冇呢個時間同埋心力去拍呢個 YouTube。有嘅時間我都寧願係攞去瞓覺啦。咁而家嚟到新嘅環境啦，新嘅地方，新嘅 U Life， 咁我就想繼續嘗試下記錄下生活，分享下喺 Australia 嘅生活，或者喺呢度嘅環境係點樣啦，咁樣係啦。因為點解想繼續拍翻 YouTube 咧？就係因為我喺呢1年 quit 咗 U 之後咧，咁我睇翻自己以前嘅片，其實發現係望翻以前嘅自己咧，覺得好有嗰種衝動同埋嗰種勇氣去嗰種衝動去拍片，或者嗰種好大膽嘅感覺，喺我入咗 APA 之後，完全係消失得無影無蹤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嚟到 Australia 啦，要重新 pick up 翻呢樣嘢。係就係想繼續拍片啦，繼續 explore the world with everyone， 係啦，咁樣之後就係啦，同埋我又冇乜嘢做啦，因為我1個禮拜淨係得2日有堂啦，係非常之 surprise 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我喺香港喺 APA 嘅時候咧，係1至5、9至6咁樣上堂之後就再做呢個嘅 project 啦，再拍片，因為拍到好夜啦，咁我可能瞓埋喺唔知邊度 studio 咁樣，跟住就第2日再返學咁樣，which is 係冇時間去休息，同埋係冇時間去休息或者做自己嘅嘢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好得閒啦，因為而家未開學，唔知開學之後會唔會好忙啦，但係Anyway， 我而家就會重新拍片記錄 Australia life。希望之後我拍嘅大家都會繼續留意啦。咁呢個 channel 咧會 basically 可能會以廣東話同英文為主。希望可以面對到呢個 camera shy 啦，因為真係實在太耐冇拍片啦，兼且我入咗 APA 之後咧，個人好怕尷尬，或者唔係好想拍啲咁冇營養嘅片咁樣，係啦，即係咯，係拍啲冇營養嘅片咁樣。咁呢條片其實係一個好簡單，咁想 bring up， 我會重新 pick up 呢個出多啲片，可能最好希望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內出到1條片咁樣，去記錄自己完整喺呢個 Australia 嘅生活咁樣。咁因為咧，其實我就喺呢度淨係 study 2年嘅啫，我會由 Year 2開始啦，我將我香港嗰啲 credit 就全部 transfer 咗去而家呢間新嘅 university 咁樣。咁係啦，唔知呢2年喺我新嘅 film school 會有啲咩嘅突破，或者會有啲咩事嘅發生啦。咁我希望可以用YouTube 去記錄一下我嘅生活啦，咁樣。如果你想知多啲關於我之前喺 APA 讀書嘅嘢啦，或者想知多啲關於我係點解 quit U 或者我點樣嚟呢度嘅話咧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如果你想繼續睇我嚟緊嘅生活咧，咁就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。